立法議員梁慶婷同容永欣向政府遞交完善退休養老制度嘅建議書，建議推動全民公社保同推行中央強積金制度。坊間一直討論政府幾時下調養老金發放年齡至到60歲，行政長官喺答問大會亦都承諾過，即將會展開研究推行強積金嘅可行性。議員梁慶婷同容永欣指，呢啲都係本澳面對人口老化而採取必要嘅積極措施。佢哋最近委託咗理工嘅學者進行研究，並寫成建議書，計劃交俾政府。建議書倡議透過調升社保供款金額，推動全民供款，同下調養老金發放年齡，並透過社保基金嘅融資多管齊下，確保社保制度得到持續發展。另外，亦都建議實施先自願後強制可攜性嘅中央機制公積金，以政策鼓勵僱員同僱主加入。如果冇咗呢個方法嘅話咧，儘管而家政府都用咗一啲嘅鼓勵措施，但係咧咁多年裏邊咧個覆蓋率仲係相對嚟講係偏低。所以如果能夠推動咗呢一個咁嘅方式嘅話咧，我相信加埋政府嘅政策鼓勵。學者就強調，私人公積金同中央強積金喺操作上唔存在衝突，亦都互不影響。如果資方設立嘅私人公積金計劃嘅條件較為優厚，亦都可以提出豁免加入強積金制度。佢又話，好多中小企業都希望設立公積金，但由於參加人數不足等嘅條件，唔許可而卻步。佢哋希望透過呢啲措施建立雙層保障方式，保護僱員嘅退休生活。